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哋嚟做一個簡單嘅 application。我哋咧就係想做一個自動化嘅天氣報告，然之後咧 send 去俾我哋嘅 email 度。我哋想做嘅嘢咧就係我哋想用 N8N 自動地幫我哋攞當地嘅天氣啦，然之後咧整成一個 report send 去我哋嘅 Gmail account 嗰度。呢個簡單嘅 application，我哋就會應用到 API 呢個 concept 啦。咁 API 其實係咩嚟嘅咧？簡單啲講，當我哋行入一個餐廳嘅時候咧，如果我哋想要杯奶茶啦，咁我哋唔會直接行去茶水部同佢講話，你整杯奶茶俾我啦。我哋會同侍應講，然之後咧侍應就會將我哋呢個 order 咧轉達俾餐廳嘅茶水部，俾翻杯奶茶我哋。咁所以呢個過程入邊咧，其實侍應咧就好似 API 一樣啦。咁我哋咧就會透過 API 啦，同唔同嘅系統做一個溝通嘅。好，咁我哋咧首先嚟去 N8N 嘅 dashboard 嗰度睇下先。好啦，咁我哋咧先 create 一個 workflow 啦。咁我哋可以幫佢改個名啦，我哋想做 weather 嘅。好啦，咁你見到一開始嘅時候咧係乜都冇嘅。第一步咧，我哋要做嘅就係咧加一個叫 trigger 嘅 point。嗱，咁喺度咧，我哋trigger 咧可以用好多唔同嘅方法。我哋之後咧都會試唔同嘅，譬如咧我哋用 Slack 啊，或者用 Gmail 啊，或者填 form 啊都可以嘅。咁我哋咧今次咧就簡單啲，我哋先咧用人手做一個 trigger。咁咧你見到有呢一個嘅就係叫做 trigger manually 咧，我哋直接揀。咁我哋咧就可以揀咗第一點啦，呢個咧就係開頭嗰一點，我哋咧所有嘅 workflow 都係咧先由一個 trigger 嘅點開始嘅。好啦，trigger 咗之後咧，咁我哋想佢去邊咧？我哋想佢去攞一啲嘅天氣報告嘅資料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去加好呢度咧，就會揀其他嘅 note，即係其他嘅唔同嘅節點嘅。咁我哋咧有一個好常用嘅節點咧，就係叫做 open weather。好啦，咁咧呢個 Open Weather 咧就會直接幫我哋去到Open Weather 呢一個嘅網站啦，佢哋嘅後台度攞資料。咁我哋可以攞啲咩咧？你見到呢度咧 Action 入邊咧有兩個，一個咧就係攞翻現時有嘅天氣資料啦，同埋咧攞未來5日嘅天氣資料都得嘅。咁我簡單啲，我就想攞而家嘅天氣資料。咁撳一撳落去，好啦，撳落去之後咧，佢就會要我哋填一啲嘅 information 啦。嗱，咁咧呢個 credential to connect with 咧就係我哋要攞嘅 API key 啦。然之後咧，我哋咧首先咧就要去攞一個 API key 啦。我哋就會去到 Open Weather 嘅網站。嗱，呢個咧就係 Open Weather 嘅網站啊。咁大家用 Gmail 咧就已經可以 log in 啦。咁成個過程咧係免費嘅，同埋咧就係非常容易做。咁我咧就唔喺度再做一次啦。咁我哋咧 log in 咗個 account 之後咧，去翻我哋嘅系統。去翻我哋嘅 account 入邊咧，我哋會見到咧有個 My API Keys 嘅。咁咧佢咧已經有一條新嘅 key 整出嚟啦。但係咧我哋都可以咧再加啲新嘅 API Key，譬如咧我想要一個係專屬嘅 Hong Kong Weather，咁我就可以叫你幫我再 generate 一條新嘅 API Key。咁呢啲基本上而我哋嘅用量咧，其實全部都免費咧，就已經可以用得到噶啦。嗱，咁我哋將咗呢個新嘅 key 之後咧，我哋就直接將佢 copy 啦。有一樣嘢要留意嘅咧，就係呢啲 API key 咧係全部都係認 key 咧，就唔會認人嘅。咁所以咧，大家嘅 API key 就好似真係我哋屋企嘅鎖匙一樣咧，要好好保管啦。咁啊，唔好俾其他人去知道咧，我哋嘅 API key 係啲乜嘢。咁如果唔係咧，佢就直接攞啲 API key 咧，佢就可以用得到。好啦，咁咧呢個咧就成功接駁到啦。咁接駁咗之後咧，你見到咧佢仲有一個紅色嘅感嘆號喺度。咁我哋咧仲要做一啲 setting 嘅。咁我哋頭先做咗呢一步啦，就係我哋咧做第一個就攞咗 API key 啦，駁咗落去Open Weather 呢個嘅系統入邊啦。然之後呢個 operation 咧就係問我哋想攞而家嘅 weather 啊，定係5日嘅 forecast。咁我哋就揀翻 current weather。format 咧就係有譬如Fahrenheit 啦，或者係用 Celsius 嘅。咁我哋都係用 Celsius 啦。嗱，城市嘅名稱啦，咁如果我哋用翻香港嘅話咧，咁我哋可以咧去翻呢個網站，究竟佢入 location 嘅 format 係點樣嘅？好啦，你見到咧佢都係用 Hong Kong, HK， 咁我哋咧直接 copy 擺落去就 OK 啦。我哋可以 test 叫 execute 個 step， 你見到咧佢就會即刻幫我哋攞翻咧唔同嘅數據翻嚟㗎啦。咁有溫度啦。氣壓啦、濕度啦、海平面啊等等嘅，咁同埋咧去到最尾佢哋會話翻俾我聽個 location 啦，幾時日出日落呢啲資料全部都有齊晒。咁其實咧都係非常之多嘅。好啦，咁記住我哋做開呢啲 workflow 咧，我哋都記住咧每做一次我哋都 save 一次個 step。
好啦，頭先我哋咧講咗就係話，我哋個 application 係想佢攞一個天氣報告之後咧 send 去我哋嘅 Gmail 嘛，咁所以下一步咧我哋就要幫佢駁去我哋嘅 Gmail account 啦。咁我哋又開個加號啦，然之後咧今次我哋直接揀 Gmail。好啦，Gmail 咧佢預設咗好多唔同嘅功能咧俾我哋去選擇嘅。咁我哋今次咧就係想直接咧幫我哋 send 一個 message。咁咧佢亦都係好似頭先我哋嘅接駁去 OpenWeather 咁啦，佢就會要我哋駁一個 credential 啦。咁跟住落嚟我哋就要去講點樣去駁 Google 嘅 credential 啦。咁我哋首先去 create new credential 嗰度啦。咁呢度咧我就整咗一份嘅 blueprint 啦。咁我哋第一步咧就要先去 Google Cloud 嘅 console， 即係呢度啦。咁我哋咧可以用翻我哋嘅 Gmail 咧去到 login 嘅。login 咗之後咧喺左手邊咧會見到一個 select a project。咁如果我哋本身係冇任何 project 嘅時候咧，我哋可以直接咧揀 new project， 開一個新嘅 project 啦。咁我哋可以改翻個名俾佢啦。咁我哋譬如係啦，用翻 Google AnyWeather 啦，咁啊 create 啦。咁我哋咧就開咗一個新嘅 project 啦。當我哋開一個新嘅 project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揀我哋相對應嘅 API， 我哋想要駁啲乜嘢咧？咁喺 Google Console 呢度咧，基本上所有關於 Google 嘅文件啊，或者係 slide 啊，全部都可以喺度揀嘅。咁譬如我哋首先我哋先做一個 Gmail 嘅 API 啦。咁我哋咧 search 咗之後咧，我哋會見到 Gmail API 出咗嚟啦。我哋 click 著佢，然之後咧我哋就揀 enable。咁我哋咧就揀選咗 Gmail 噶啦。咁如果大家用開Google 嘅function 啦，譬如想要用多一個 Google Drive 啊，或者係 Google Cloud 啊，咁都可以咧喺度去揀嘅。咁我哋咧呢度咧做漏咗一步，我哋先揀翻咧我哋嘅 project 先嘅。好啦，咁我哋咧揀咗 my first project。好啦，咁我哋而家揀翻 AnyWeather 啦，咁我再做翻呢一個步驟。好，咁我哋揀選咗 Gmail。時間關係咧，我唔去接駁其他 Google 嘅其他功能啦。譬如大家想喺度揾嘅Google Drive 啊，都可以接駁到啦，或者係 Google Doc 啊，或者係 Google Calendar。咁其實呢啲咧，全部都可以咧透過 Google Console 咧，我哋去接駁到佢嘅 API 嘅。咁我哋先做咗 Gmail 先。好啦，做咗 Gmail 先咧，咁我哋就去下一步啦。係啦，咁如果大家想接駁其他嘅 API 咧，咁我哋跟翻呢個 steps 啦。咁我哋咧下一步咧，我哋就要做一個 all-off 嘅 consent screen 喎。咁我哋咧就去左手邊呢一個三畫嗰度。咁其實咧呢個就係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啦 ，API and service。咁我哋咧呢個左手邊呢一個嘅 menu bar 咧，其實我覺得係可以 keep 住用嘅，因為咧我發覺 Google 嘅 API 咧都有少少複雜，咁所以有時可能我哋突然間唔清楚、唔記得自己喺邊個位置咧，咁我哋可以用佢嚟做翻個定位啦。咁我哋咧揀 API and service 啦，然之後去 all-off consent screen。好，你見到咧，而家我哋係冇嘢嘅，咁我就揀 Kickstarter。我哋咧要先整一個 app 先，咁我哋個 app 咧就可以俾個名佢啦。譬如我哋揀 N8N 啦，或者係揀 N8N Weather。咁呢個由我哋改嘅啫，但係咧就唔好牽涉到咧有任何 Gmail 啊、Google 相關嘅字啦。如果唔係咧就會 prompt 我哋嘅。咁我哋譬如用翻 N8N Weather 啦。support email 咧，我哋填翻我哋自己嘅 email。咁 next 呢度 audience 咧，我哋就要揀 external 嘅，因為佢個 setting 係咁樣做。咁我哋咧就繼續將我哋嘅 Gmail copy 翻落去。好，然之後咧 agree to 佢嘅 terms 啊，就繼續 continue create。好啦，我哋揀咗之後咧，我哋而家咧先去 audience。好啦，咁咧我哋咧。首先咧，我哋要喺下邊 test user 嗰度咧加翻我哋自己嘅email 啦 ，save 咗先。然之後咧，我哋就去 publish app， 將佢咧做一個 production。好啦，跟住我哋去左手邊啦，我哋揀 API and service 啦，然之後咧我哋去 all-off consent screen。而家咧，我哋就要 create 翻我哋嘅 client 啦。咁我哋就揀 create all-off client。好啦，去到呢一度咧，我哋就先填 application type。我哋咧就填咗 web application 先啦。然之後咧，名稱咧，我哋可以改翻我哋想要嘅名啦。譬如我哋改直接地就叫做 N8N 啦，或者 N8N Weather 啦。咁呢個都冇乜所謂嘅。
好啦，跟住咧下邊我哋就要留意啦。我哋咧跟住落嚟咧要做嘅咧就係呢一個就 authorize redirect URLs。咁咧就千祈唔好做咗 JavaScript Origins 呢 part 喎。好啦，咁我哋咧就要去揀，要揾一個 URL 去 direct 咗佢個地址俾我哋啦。咁我哋咧首先就要去翻 n-by-n 嘅界面啦。然之後咧我見到咧 auth redirect URL，咁我哋咧就 copy 咗佢。跟住咧我哋喺度加翻我哋嘅 URL。跟住就 create， 好啦，咁我哋咧就成功 create 咗一個 ID 出嚟啦，一個 client 出嚟啦。咁跟住落嚟我要做嘅咧，我哋先咧要 copy 咗呢個 client ID 啦，就 paste 翻落去我哋 n-by-n 呢個環境啦。然之後咧，我哋就撳落去呢一個 client 度，我哋落去下邊睇呢個 client secret， 再揀埋呢一個 client secret， 擺落去 n-by-n 呢度。然之後咧，下一步我哋就要將佢 connect 翻去我哋嘅 Gmail account 啦。咁你見到咧，佢會 prompt 嚟嘅，就話呢個唔係一個 verify 嘅 Google App 啊。咁我哋就唔好理，我哋照樣 advance。然之後咧 select all。好啦，咁咧跟住咧，佢就會去到 connect 咗噶啦。咁我哋等一等。好，咁你見到咧，我哋再撳入去嘅時候咧，佢已經係幫我哋 connect 咗噶啦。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就要去先 save 咗先啦。咁同埋咧，我哋咧駁翻落去先，將呢條線。咁我哋再撳翻落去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見到咧，之前喺 OpenWeather 咧攞嘅天氣咧，佢就接駁到去呢個 Note 度啦。咁但係咧，我哋咧就未接駁去我哋嘅 Gmail account 喎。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填埋下邊嘅資料啦。呢度咧，我哋就唔好喐佢啦。我哋要照樣咧係講一個 message 啦。我哋個 operation， 我哋要做嘅嘢咧就係 send 一個 message。好啦，俾邊個咧？我哋就填翻我哋嘅 Gmail 啦。好啦 ，subject， 咁我係想填一個 location 啦。咁我填，咁我可以咧直接喺度揀嘅。譬如咧，我想揀某個地方嘅天氣。咁今次咧係香港啫，咁可能我遲啲就會做其他嘅地方噶嘛。咁所以咧我就喺香港呢個位置咧，我哋唔直接打黑曲咗佢，我哋咧就揀呢一個 option， 揀佢個可以變嘅 variable 出嚟。咁我哋咧就咁 drag and drop， 你見到 result 咧就會揀翻我哋嘅相應嘅地名嘅。好 ，email type 就係 HTML 啦。message 我哋想究竟呢個 message 入邊有啲乜咧？咁我哋可能就同佢講啊，而家香港嘅天氣啦，先講 location 啦。好啦，我哋想睇下佢嘅最低温度係啲乜嘢啦。而之後咧，佢嘅最高温度。好啦，你見到咧呢啲括住嗰啲咧，其實都係一啲JSON 嘅語言嚟嘅。咁啊，如果大家都係 non-tech 家好似我咁咧，我哋就唔需要理佢哋住，我哋直接咧知道佢哋可以 drag and drop， 然之後咧就可以將唔同嘅天氣嘅 variables 喺度湊出嚟就得噶啦。咁好咧，佢有個 feels like 嘅選項喎，咁我就寫埋落去啦。feels like 體感温度就好似20.17度。好啦，咁咧假設咧我 send 晒所有嘢啦，咁我就可以咧試下 test 呢個 step， 我哋就直接撳 execute step。好 execute 咗咯喎，咁我哋咧去我哋嘅 Gmail account 睇翻先。好啦，你見到有一個新嘅 report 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啱啱整嘅 report。咁你見到下邊有句咧就話 email was sent automatically with n-by-n。咁我哋如果想唔要呢一句可以點做咧？咁我哋就要去翻頭先我哋做緊 n-by-n 呢個 Gmail 錄啦，我哋喺 option 度加個有叫 append n-by-n attribution 嘅。咁我哋開咗之後咧，熄咗佢。今次我哋再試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發覺咧，而家就冇咗呢一個噶啦，係啦，冇咗我哋頭先嗰句send by n-by-n 嘅嗰句説話噶啦。好，咁基本上咧，我哋今日咧嘅簡單嘅 application 咧就完成咗啦。咁我哋咧用一個 trigger note， 我哋就係manual 嘅去手動啦。咁我哋咧就先攞咗一個 weather report， 然之後咧我哋就會 send 去我哋特定嘅 Gmail 嗰度。咁我哋咧下堂咧我哋如果朋友咧有興趣咧知道更加多關於 n-by-n 嘅用法咧，可以關注我個 channel 啦。我哋會持續更新咧唔同 n-by-n 嘅一啲例子嘅。咁啊，多謝大家，我哋下次再見啦。